係各位同學，2025至26 Form 6嘅 MOOC 嘅1B 嘅第13題。呢一題咧，同學咧就啲嘢好似係做咗，但係咧係攞唔到滿分。咁啊，同學咧呢度要留一留心，就係咧呢個就佢提到咧一個 other particle，即係呢一粒，就攞佢咧去撞一個嘅 nuclear。咁嗱，呢兩個嘢咧就係我哋所講嘅撞之前啦。咁跟住咧，佢就產生咗呢個同呢個啦。呢個就係我哋所講嘅撞之後。各位同學，佢就提供咗啲數據，就希望你知道個能量吸收咗幾多。咁大部分學生咧都總之咧就係將黃色加埋就減紅色，其實嘅個 mass 加埋減紅色個 mass 加埋，其實咧就唔係好啱物理嘅方向。物理嘅方向咧就係一定係後期減前期嘅。咁如果 delta M 計出嚟係一個負數，咁喺我哋物理學上高就即係話存在咗一個叫做 mass loss 或者叫 mass defect。如果咁樣嘅情況咧，就會有 energy 嘅 release 嘅。好啦，但係呢一題專登就唔係咁嘅，個 delta M 咧係 positive。即係撞完之後，嚿嘢會重咗。呢一種咁怪嘅現象，佢有質量嘅賺取咧，其實咧係需要喺撞嘅時候係有個能量嘅 input 或者吸收先得嘅。而喺呢個 case 咧，個 delta M 咧係 positive，咁即係話咧代表 energy is absorbed， 即係話你多咗質量 to 令到佢變成多出嚟嘅質量。係啦，你淨係將兩個數相減係唔會俾分你，你一定要能夠講到後期的質量重過前期的質量，唔理用計數定係用文字，跟住就講出需要喺前期嗰度吸一啲能量入去。好啦，咁跟住下邊嗰部分咧，就係如果你喺上一 part 咧，你就會發覺佢係多咗0.001828，係啦。你將紅色嗰兩嚿嘢加埋，即係個 oxygen 同埋個 proton 嘅 mass 加埋佢，就減咗 alpha 黃色嗰兩嚿，就會得到多咗咁多個 mass。咁所以如果你係純粹就係想即係能夠點樣可以令到呢個世界多咗質量咧？咁你咧就要 input 個 energy， 個 input 嘅 energy 咧就等於 delta M 乘以 C 嘅2次。呢度問題唔係咁大啫，所以我唔特別講啦，就要將呢個搬落嚟呢一度，跟住就將佢轉翻做 kg， 跟住再乘翻光速嘅2次方。於是就係 2.73 乘10嘅負13焦耳。咁呢條就大部分同學都答到嘅。好啦，跟住咧嗱，呢個亦都係另外一個比較考功夫嘅情況。咁你而家個情況就可以想像成頭先我哋話撞之前就係兩個黃色嘅粒子啦嚇。咁即係話黃色嘅一個嘅粒子，根據頭先所講，就係個拉槽盡，就跟住就俾一粒 alpha 撞埋去，跟住就會變成紅色嘅 oxygen， 再加埋 proton。咁呢一邊咧係重啲嘅，呢邊咧係輕啲嘅。咁係唔係你嘅動能擺入去就
就已經可以令佢重咗，原來就唔足以嘅喎。咁最主要嘅原因就係咧，我哋都會見到啦，見到乜嘢咧？就係呢一度咧有一個 U1，呢兩嚿嘢咧，即係 oxygen 同埋個 proton 唔會完全冇速度嘅。嗱，我而家只不過喺度寫緊一個可能性啫，就係個 alpha 撞埋去一粒靜止嘅 nitrogen 嗰度，撞埋之後 oxygen 同 proton 最少有一粒係好似 alpha 咁係識得向右行嘅，因為咧 by conservation of momentum， 佢撞完之後，除咗要有 mass energy 嘅 conservation， 即係話唔見多咗幾多質量就要用幾多能量去賠償之外， by conservation of momentum， 我哋話個 oxygen 同埋個 proton may have， 應該唔係未，係必須其中一粒或者兩粒。一定要細過，一定要等於，咁即係話 so， 所以 they pose， 佢哋係擁有 KE after 個撞擊或者個 reaction 個 nuclear reaction。咁呢個係第一個我哋要求學生答到嘅，就係 conservation of momentum。呢兩粒嘅粒子一定要有 momentum， 而唔係靜止咁簡單。咁所以佢哋一定有 KE， 所以個 alpha 嘅 energy part of 部分 alpha energy 係高 to 個 mass 嘅 increment， 即係話因為佢重咗嘛，而另外一部分係高 to 個 KE of 個 final product。好，咁呢個係第一個嘅答法。第二個嘅答法就係因為我哋睇翻個 nitrogen 同個 helium 喺要聚變嘅時候，佢哋係兩個都係帶正嘅 nucleus 嚟嘅。In case they need very high KE, in case they can approach other explain 點解 alpha must have KE much higher than yin， find yin 呢個 B1。咁但係咧呢一個咧，我哋第二個答法咧，我哋就唔會比第一個答法咁高分。個原因係比較難去講到
個數字需要係幾多，同埋咧上面嗰個咧其實係有一個物理嘅原理喺度，佢能夠解釋咗佢哋撞埋咗之後係個 product 其實都係需要有 KE 嘅，所以上面嗰個答法咧係可以攞到3分，下面嗰個答法係會攞到1分或者2分。